點行善，行善一定掂。大家好，我是文詠，歡迎收看全省首檔的公益慈善電視欄目《點行善》。幾年前，一段香港棍王鄧奕練棍和口述的資料首次在網絡出現，引起了武術愛好者極大的關注。鄧奕的六點半棍包括棍法、棍功、棍裝，源自於清遠飛來寺智善禅師，而他的父輩又糅合了各家所長，有所創新。鄧奕生前低調，而他的棍法更加是甚少外傳。這一次我們的節目編導攜同鄧奕的傳人鄧松柏、佛山武術愛好者譚傑雄一起百般尋訪，為大家揭秘一代棍王鄧奕的故事。一個永春咧，一個鄧本咧就喺清遠飛來寺咧就學智善嘅。嗰個智善咧，永春宗師一代棍王鄧奕點解鮮為人知呢？留低珍貴影像，鄧奕細數鄧家永春成傳嘅歷史。咏春、咏春，两者渊源众说纷纭，莫衷一是。邓奕亲述又解开咗一啲谜团咧。传翻我邓就，嗰学啊邓就咧咁莫成啦啦咁就传咗个。上世纪四五十年代，唔少南海人因为躲避战乱嚟到香港谋生。喺嗰个年代，油麻地大德栏仲是鸡鸭批发市场，但是在这个市井之地，当时它聚集了不少的武林高手，其中就有咏春宗师叶问和咏春宗师邓奕。咏春与咏春两者的渊源一直众说纷纭，莫衷一是，更添神秘。阿叔啊，请问知唔知道以前嗰间大德栏喺边度啊？大德栏好多年前噶咯。冇啊。啊？唔知啊，哦，唔该。祖籍南海小塘横溪村嘅邓松柏系邓奕嘅侄孙，亦都系邓奕嘅传人之一。退休之后，邓松柏沉下心来整理师傅邓奕交俾佢嘅资料，寻访邓家咏春嘅成传渊源。呢個木人裝咧，就係我初開始玩拳嗰陣時間，1969年開始做噶啦。咁就我哥哥，我哋兩個人手做嘅，跟咗大德欄嗰個裝嘅，即係咏春，我記得咧，將你手夾埋嗰啲嘅。咁我哋嗰啲手咧比較上係開揚少少嘅咧，所以咧鄧奕佢叫我哋咧就係將佢呢啲咧就係推開咗，大約每變一寸到嘅。冇裝完咧之後，我就用咗繩吊嘅，因為慳翻啲錢。但係我就發覺，是好用好多嘅，即係個裝就有個三維嘅活動空間啦，可以前後上下左右，咁一路都係保存到而家噶啦。當年呢個裝就安咗喺我屋企嘅，即係運動場度嗰度嘅。咁佢就每個星期六晚上嚟喺嗰度教我哋。喂，甜橙啊，買你啦咩？喂，車釐子抵食。多年后重访，大德栏已经是物是人非。多番打听，一位长者带邓松柏找到了铁门紧锁的大德栏。鸡鸭栏嗰时，一间唔系咯，而家改咗。系咯，改咗好耐咯。改咗几廿年。系啊。唔該曬，叔。幾十年啦，因為自從阿八公搬離開咗大德欄之後，我都冇過嚟啦嘛。七幾年搬出去噶嘛。屋企有個巨變啦，佢太太就俾日本人殺咗嘅，同埋個仔就俾人哋拐帶咗嘅。咁佢就好唔開心啦，啲好唔開心啦。咁打完仗之後落到嚟香港，揭完一身落到嚟香港，咁所以佢開頭諗定就話唔再教拳噶啦。
想做學裁縫啊嘛。咁大德蘭個太子爺咧，阿慧恩咧就同佢講，叫佢啊，不如咁啦，你嚟依度住，咁就教下拳啊。佢以前咧就住喺樓上嘅，依度下邊咧就雞欄嚟嘅，雞鴨班嚟嘅。咁即係個環境都會幾差嘅。隻身居住喺碧劫嘅閣樓，鄧應總算喺香港有咗安身立命嘅地方。阿慧恩咧就借咗佢個關係咧，就邀請咗阿朱仲敏啦、阿譚江啦、羅超桓啦，同埋阿葉問，咁就過嚟依度咁聚會啦，成班人一齊咁去玩兩下，玩幾下咁咯。但係實際上咧，教卷咧就比較少喺度真係教咯。阿慧恩就成日想帶啲人過嚟同佢話比試啊、較量啊咁樣，咁佢就好唔中呢樣嘢噶嘛。如果咁，佢成日俾人哋逼去同人哋比武，係違背咗佢自己嘅宗旨噶嘛。咁但係始終寄人籬下啦，咁啊唯有就繼續住咗落去啦。上個世紀五十年代之後，詠春宗師鄧應一直喺香港生活。在油麻地大德欄更加经常与叶问等高手切磋武术。凭住祖传的六点半棍，邓毅被武林中人誉为一代棍王。他后期一些就去了林家星的爸爸家教的。林老先生就是跟一些即戏班啊或者他的朋友去叫他教。嗰時佢係五十幾歲啦，即係六零到七零年代中間啦，即係我開始學之前噶啦。咁就喺荃灣嗰度芙蓉山，芙蓉山有間廟，即係嗰啲廟嗰度喺度拍嘅。大家睇到嗰套帶咧係有兩套帶嘅，一套咧好短嘅，即係天台度光光啲頭。嗰套咧就真係佢四十幾歲嗰陣時間開始練，嗰套咧就你可以睇到嗰啲勁好緊要嘅。咁但係佢再打呢套嘅時候咧，當然嗰個狀態仲係好好嘅，但係經已即係歲月不留人，經已冇另外嗰一套打出嚟嗰種嘅勁咯。咁但係亦都好彩可以睇到用到嗰套咧，就係睇到哦，當年佢比較上年青嗰個時間，嗰套六點半係點樣樣嘅？葉問，你別推三阻四的啊！你是不是怕了不敢打呀？如果你有玩拳咧，一定會好難可以避免會同人哋打打殺殺，而且佢心裏邊有一個，我覺得佢咧就有一個懸念嘅，就係佢個仔俾人哋拐咗咧，咁佢唔希望自己會做到任何壞，即係唔好嘅事，而更加即係令到佢個仔會或者佢啲後代會受到懲罰啦。咁所以佢嘅原一路嚟講咧，佢都唔想好公開咁教拳。因為始終即係好似你咁講啦，一公開嘅話咧，人佢一定你唔打咧，你就出唔到名；一打咧，一定會傷人嘅。所以即係呢個就影響到佢其中嘅原因，就會比較上嚟講係好揀擇，亦都將嗰個套即係佢爸爸教嚟嗰套嘢咧，係收到好埋。嚟講佢基本上就唔係真係為咗錢去教，如果為咗錢嘅話咧，佢會收得好咯，徒弟個人嘅生活會好好多。但係佢就純粹就係要將佢爸爸或者嚟講係飛來子傳落嚟嘅咧，係盡量保存嗰、那個，我哋叫佢一個唔好將佢污蔑咗，而係盡量為咗至善前提傳落嚟。呢套拳係呢套拳或者呢套棍係為咗保護人，而唔係為咗害人嘅。佢教出嚟嗰啲咧，好多都係好似我呢啲咁樣嘅，基本上係讀書出身嘅。佢都明白呢樣嘢，因為佢教嗰啲冚唪唥大學生，冚唪唥都係商家佬嚇。咁嗰班人係唔會，即係個成全會弱好多。佢自己覺得佢個人係非常之咁正直嘅，如果唔會教嘅。咁但係非常正直嗰班咧，就係、是。比較少出嚟教拳啦，尤其當個年代啦。
在1979年至1980年间，邓毅将永春的渊源、父亲邓铉、习武以及在香港授徒的事迹口述，并且让徒弟邝泽昌、陈海璇以录音记录，并且拍下了永春庄拳以及6.5棍法的示范，有意识地要在有生之年将永春的武艺精髓保存下去。咁嗰套咧就是後期一啲就係彩色嘅，咁當然嗰套咧就大家會覺得咧佢因為年紀大啦，就係冇之前黑白嗰套嗰啲嗰啲勁啦，80几岁，好有個意識係將佢祖傳留低嘅嘢咧係留翻落嚟嘅，咁佢亦都同我講就話幫佢保存住佢啦，咁就係亦都真係好好彩，好好彩咧，我哋就係有曬所有嗰啲錄影。咁即係話佢即係鄧家嘅6.5棍套拳裝會真係好真實咁留低曬落嚟咧。咁所以佢係驚住佢套佢嗰、那個嗰、那個、套棍啊套拳咧係會消失咗嘅。咁佢自己覺得就係呢個罪行嚟嘅，因為爸爸嫁俾佢嘅，所以佢哋希望將嗰啲影像啦、歷史啦，就從個攝影啦、文口述啦同埋文字咧，就盡量留翻低佢落嚟，等我哋可以後世有興趣嘅，最少嚟講都有個有個基礎去學。他的一生都是希望将爸爸交落给他的成全下去的。一方面这是一个历史的见证，另一方面就是说是对他的一个责任感。那个起源那里是的，那个邓本学到那个自善者呢，因为邓本在清远元坦就做生意嘅，咁咧就因為咧知道咧有個咧和尚咧就為好功夫喺飛來寺，咁只鄧本咧就會學到自善嘢嘅。學咗幾耐啊？佢啊？學咗幾耐啊？我咪又三年。知善禅师话俾邓本知，佢所传授嘅并非系传统嘅少林功夫，而系佢特别为身材矮小嘅南方人而琢磨出嚟嘅武术，使佢哋能够抵抗嚟自北方身形彪悍嘅朝廷追兵。呢一套拳术讲求以技巧胜力，系一种近身智慧术。知善曾居于少林永春殿，就命名为永春拳。一個鄧本咧就喺飛羅喺清遠飛羅寺咧就學自善嘅，嗰個學自善咧咁，嗰個自善咧嗰個時間咧就已經又要離開飛羅寺啦。佢就話個就鄧本聽個現在咧，佢話嗰個二體咧同埋華寶咧就重遊過我嘅咁樣，佢你必須咧要揾佢聯絡下咁，即係我咧。唔喺度住啦，不過之前離開飛來寺咧，咁啊鄧本咧有一個時間咧就揾個二體嚟即係研究，嗰個二體咧咁就學一套嘅嘢咧，亦與不過鄧本咧有多少嘅出入，棍與拳，棍與裝，咁啊有少少出入嘅，就鄧本咧亦即係研究埋佢。即係研究埋佢咧，嗰個鄧本咧，佢話收尾咧就傳咧，研究到華寶與一個二體嘅時候咧，就收尾傳翻個，咁啊傳翻個一個鄧袖，嗰個學鄧袖咧咁學成咗啦，咁就傳咗個鄧鑽咧，咁啊鄧鑽咧就學到啦，咁學到咧就咁啊一套咧就6.5，一套就永春拳。一套咏春裝，
咁就嗰三套嘢。即係趙青咧，就一拔山，就教功夫，咁啊過嚟訪一個元武古堡班人，咁啊元武咁啊大宗話：喂，玩啲嘢睇啊，交換啊，咁啊鄧樸啊鄧鑽咧，咪有乜嘢啫？又唔係教功夫事，佢兩個咧做生意，咪玩啦，咪打啲莊，同埋咧就玩啲棍啦咁，咁啊就咪趙青咧嚇，佢哋學藝，好唔？趙青咧就知道咧，咁就一個手法咧，裝咧又有啲出入，對於棍法啊啲嘢咧，就自己咧，我哋正所謂好皮毛，佢哋未見趙青玩過噃。嗰套棍法咧，我伯爹咧，就以一個義體同埋鄧本咧相合，棍法就學走馬同嘅，棍裝就學法噶嘛。咁啊，趙青揸盤莊，咁就以咁啊收幾日，咁就學下佢後咧，咁趙青咧就整套新莊拳，就新莊拳咧就將嗰個雙功嚟啊加多減少嘅，佢啲係算聰明啊嚇。早喺上世紀70年代，香港《新武俠》雜誌刊出名為《詠春棍王》嘅文章，指出佛山詠春拳與詠春拳同源異流，鄧譯的口述印證了這個觀點。這份呢就是新武俠，新武俠在1971年的時間，那篇關於鄧譯的文章，即可以這樣說，他在運動場讀那段時間就是他即最後在香港的時間，也是他真的叫最開心的時間，因為有他自己的家，即是他自己可以在那裡安居樂業。武功沒用的，就是要保存的，沒辦法，就是要保護自己的。我都說了，我老豆沒有錢，我只是剩下東西，我挺好的，但是又穩定得，又去找得到食物，主席就要教我因为种种的原因，邓译至今仍然鲜为人知。他研习的6.5棍甚少在公开场合展示，亦都不为其他咏春拳师所习。有嘅，因为他很出名啦，即系当年大家都叫做棍王，但系成套棍系点系好少人知嘅，除了他班入室弟子之外，冇乜人知嘅。咁而當年我亦都有少少心理嘅壓力嘅，因為礦澤昌師兄咧，佢係保存得最好嘅啲嘢，但係佢移咗文加拿大咧，就一次撞車死咗，50多歲都已經死咗啦。咁即係啲嘢就冇曬啦。咁但係好彩，即係呢個亦都可以咁講，注定咧上天注定咧就係我有曬錄影喺度。如果唔係咧，就亦都係真係全部會浪喪失曬嘅。珍贵的影像资料在2013年首度公开，引起了不少武术爱好者的关注。因为呢套片入边邓译玩棍嗰种玩出嚟嗰种功力咧，系一睇见你已经系叹为观止。因為玩棍嗰種功力係將一條好硬嘅木棍係玩到一條藤條咁樣，即係呢種功力咧喺武術界咧係好難見到嘅。同年代咧就喺香港就好大一班南海師傅喺度教功夫，包括葉問都係同期嘅。佢玩出嚟呢啲棍法咧，同行都尊稱佢做棍王。鄧譯佢鄉下咧係小塘，但一路嚟咧都唔知道佢係住邊度嘅。咁後來咧就係通過好多朋友介紹咧，就識到鄧松柏師傅。咁鄧松柏師傅咧就話佢哋鄉下就係小塘橫溪村。呢個係鄧就嘅屋，
最清楚啦。鄧本鄧就都喺度住過。鄧亦喺度住嘅時候咧，佢先裝就裝喺裏面嘅，冇嘢裝就擺喺度。永春拳咁就比較歷史又悠久係咪？咁我覺得如果將我發揚光大，即係因為我哋小堂好乜，即係好多南海都好啦，係咪？飛來子傳出咗呢套功夫之後咧，喺橫溪村係第五代，搜尋咁多家門派之中咧，橫溪村呢個歷史咧係最詳盡嘅，亦係最真實嘅。即係由佢邊代人到邊個人喺橫溪村係揾到佢有佢嘅後人都喺度，嘅故居度仲喺度。呢、这個係好少有嘅，呢啲功夫喺依度家陣咁式微咧，真係好可惜嘅。永春源自飛來子智善禅師，然而鄧松柏嘅尋訪卻得唔到答案。2018年年初，譚傑雄繼續嚟到飛來子訪查，終於揾到咗線索。佢哋又真係查到喺100多年前有鐵汁堂呢個歷史。咁由成件事就咁樣上嚟，係揾到呢個蹤跡嘅。佢哋發覺到哦，原來飛來子係有咁嘅歷史淵源嘅。咁加埋同埋我哋嗰個永春派嗰個故事，嗰、那個咁嘅歷史故事咧，就發覺到係好吻合嘅。喺國內基本就係只係我哋橫溪村嗰度係有傳承落嚟嘅啫，其他都未有過嘅。軍裝咧係橫溪村只此一家，當年鄧亦就留低咗圖紙，同埋當年係拍咗視頻。我哋根據圖紙同埋視頻就複製翻呢套軍裝出嚟，再送翻上飛來子。即係個意思就係話，哦，原本個木人裝同軍裝係由飛來子出去嘅，咁經過咗一個好長好長嘅時間，即係160年啦，咁就翻嚟佢嘅家鄉度。君王之君，祖師爺都君。係啊。2018年12月1日，永春宗師鄧亦嘅侄孫鄧松柏。向佛山市体育局捐赠包括邓奕本人使用的金笔木6.5棍和双头棍、棍谱及拳谱、跌打医方手稿等10件武术传承珍贵物品。我现在手揸这一份呢，就是当年邓奕自己本身他自己手抄的，写了很多棍的棍谱和棍法，基本上有些很重要的资料都在这里了。这些棍呢就是香港棍王鄧奕在香港嗰陣時間用的，咁就係喺1960年代，咁喺香港做嘅。原本啲木咧就係由香港一位好出名嘅粵劇名伶林家聲先生個爸爸幫鄧奕喺印尼嗰邊咧就訂啲木材翻嚟，做咗大約10支左右啦。咁就啲木就金賓木。在儀式現場，佛山市體育局群體科科長方斌武接受捐贈，並且為鄧松柏頒發捐贈證書。一個想法就是將佛山師傅用過的武術用品，他們的手稿都帶回佛山，好像給一些文物是回家的感覺。放在博物館，多些人看，多些人知道，就算我交給第二傳人，他們可以保存，那個是失去了個意義。咁喺佢嚟講，就係套永春拳棍同埋裝咧，係最重要嘅。即係以一個武者嚟講，當然就係佢會對嗰個武術嘅熱誠、那個熱愛，同埋對我哋嚟講就係話點樣去對人對事，最緊要就係話全乎一心。武者并冇惊天动地嘅经历，只系低调咁将武学国术传承。百年之后，郡王留低嘅珍贵嘅资料回归佢嘅家乡佛山。我哋期待喺不久嘅将来，喺我哋嘅武术博物馆，可以让更多嘅人了解邓奕，了解永春。喺呢一度亦都要再一次感谢邓奕嘅传人邓松柏先生，为我哋提供咗邓奕珍贵嘅影像资料。
好了，我們今期節目時間差不多了，如果大家看完節目之後有你的所思所想，不妨將它們分享到朋友圈，因為分享正能量都是做公益。下期節目時間我們再見了。